我哋放嘢你度。好，我哋今呢個就開始個6級6時角。呢個6級有個小助手嘅時角。好，我邀請下先。我哋琴日解嘅。呢個就係我抽嘅，同埋呢一個都係抽嘅。其中一個唔係抽嘅，其中一個係人哋幫星幣買嘅，即係用呢個。入邊佢出咗一段時間之後入手嘅6000幾個星幣。我哋咧而家咧，呢個咧就係我星期4解嘅。點解冇咗嗰個星角？嗰個咧？係報上啊！冇衝啊！冇衝喎！唔係，等陣先，我應該都揾到嘅，我重開一次先，等陣。等陣啊！依家電話有啲問題，我哋暫停一陣。得啦。觀眾，我哋 ready，啱啱連線有問題，所以彈出咗。預備3、2、1。我哋而家即將會沖杯，所以我哋係玩積分賽 3、2、1 go。大哥，如果你哋有呢個角色咧，可能會聽到6-7嘅，難得嘅機會6-7。呢粒點點係右手，呢粒點點係左手，左邊右邊分界線高。上面。I 快出邊，你先好啲。Yes。我要換個位啊。OK，繼續。拜拜。好 ，ready， 快！再來一局，我哋直接撳再來，我哋到時最後我哋先一次過開晒嗰10個寶箱佢，好冇？全部寶箱。我哋打到幾多得幾多，好冇？5分鐘內打晒全部。係啦，所以呢條片嘅長度為5分鐘或者6分鐘。係。應該差唔多啦。係啦。老鼠，我隻老鼠係咩字？我冇事啦，我冇事啦。拉後。唔該晒。再上。唔夠血啊！再衝。包佢。下邊。唔夠血。我差啲打埋嗰時買嘅。Yes。跟住就轉之後轉 Yes。好，係下一科。再，希望老師都一齊啦。衝上高。衝上暈兩個，再暈。我咁住你上面。crazy 㗎。2、3高。打。係衝打。我招死。我接到啦。仲有一個。好。要5分鐘咯。離開。咁就咯。繼續。Yes。我咪就係咁，你繼續啦，然之後佢就繼續。Yes。最後一鋪，應該今鋪我哋打完之後就可以去開箱，因為5分鐘啦，差唔多。
冇啊，試試個。衝刺九喎。我解任務嘅呢個。第二個。喂，愛。好，呢個係嗰個特殊任務嘅寶箱，有3個。仲係未出。冇咯，完咯。憤怒的壽司。好啊。點啊？個爆辣椒。開埋呢超級任務。一比。我超級任務仲差少少。Monkey D.D. Monkey D.D. 第二個。得晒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呢個就係我哋條。係。聽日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